咁呢度有啲新鮮嘅鮑魚啦，8隻呢度係。點樣處理個新鮮鮑魚呢？咁我哋擺落去沖洗佢一次先。我哋擺咗落盆水度，我哋約略清洗佢一次先。我哋預備一鑊大滾水，咁水滾咗之後呢，我哋熄咗個火佢，擺啲鮑魚落去，浸佢10秒，反動一下。浸完10秒，我哋撈翻起佢。浸完10秒之後，我哋撈翻起佢，擺翻落啲凍水嗰度。嗱，我哋可以攞個牙刷咁樣一路響水喉下邊沖，一路刷，咁啊刷乾淨所有黑色嘅嘢就得。嗱，咁樣我哋咧就一路刷，你可以開細少少個水喉嘅，一路刷一路沖，咁啊刷乾淨啲黑色嘢。嗱，我哋前面刷乾淨之後咧，我哋後邊個殼都要刷翻乾淨。酒樓點樣蒸鮑魚仔嘅咧，就會洗咗之後咧，就會響呢個殼嗰個位，即係喺呢個位界一界佢，等佢離咗殼。咁將呢啲內臟就去除佢，跟住洗翻乾淨。嗱，我哋再開多一隻，咁今次我哋去殼，我去3隻啦。你喺呢個位一撬，咁啊好易開嘅，一撬就開嘅啦。因為我哋錄過去10秒啊嘛，咁樣跟住去咗呢啲腸啦，去咗呢個頭佢啦，就洗翻乾淨，我哋再擺翻落個殼嗰度。咁其他有幾隻我就唔擺啦。咁嗱，呢一個咧，呢一個係鮑魚乾啦，有人會食，有人唔食。咁韓國人咧就入藥嘅。鮑魚乾粥咧係藥膳嚟嘅，有冇睇過大長今？咁我哋呢個咧，我哋自己就唔要啦，因為咧好多人都唔食嘅呢個鮑魚乾咧，我哋拎走佢唔要。嗱，呢個係個鮑魚嘴嚟嘅，我哋都搣咗佢啦，佢硬硬地嘅，搣咗呢個鮑魚嘴。咁佢除咗個內臟之後咧，我哋沖洗翻乾淨啦。酒樓嘅一般做法咧，就係洗乾淨、去除內臟，就擺翻落個殼嗰度蒸。啲鮑魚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咁樣反轉佢，擎一擎乾水嘅先。嗱，啲鮑魚洗乾淨，我哋擎過水啦，咁我哋用啲廚房紙再吸翻乾淨佢，要吸翻乾水嘅。嗱，呢啲我哋劏咗嗰啲，我哋成隻吸翻乾佢啦。跟住連埋個殼，我哋都吸乾佢啦。跟住先擺翻落去。